大家有個期間開箱嘅時間啦，咁今日同大家開箱嘅遊戲就係呢個 Inferno 啊，做呢個地獄死者咧，帶啲死咗人咧去唔同嘅地獄嘅。咁呢個 game 有趣地方就個主題咧就超級正啦，應該係真係冇桌上遊戲咧做過呢一個主題嘅，就撐個船去帶啲死者，個地獄少女桌遊版㗎嘛。咁今次咧就開箱遊戲咧，其實就係一個細廠嘅 Kickstarter game 嚟嘅，就喺個 Red Mojo 啊，今日就睇下隻 game 嘅內容啦，打開嚟睇睇先，咁樣打開咧見到係個說明書啊，個說明書同封面嗰幅圖一樣啦，我覺得非常之靚嘅，咁後邊有啲圖示嘅列表啦。咁呢度咧都有啲角色嘅能力啊，類似 glossary 嘅嘢嘅，咁都幾靚嘅啲畫，啲三頭犬啊、牛頭人啊嗰啲、米杜莎嗰啲有 solo mode 啊，啲新 game 定係有 solo mode。個規則好似都唔算複雜嘅，都係得幾頁紙嘅啫。至於其他啲係啲 concept 嗰啲嚟嘅。好，下一個咧就係呢個 Player Ins 啊，即係啲 helper 卡啦，啲幫助卡。sorry 係 helper book 啊。咁我中意啲桌上遊戲咧係有呢啲噶嘛 helper 卡呢啲 friend 嘅。四個啊，俾足4個人份量就唔會 share 睇啦。然之後就 punch pot 啦，咁佢 punch pot 咧又係嗰啲絨毛質地喎。其實我指嗰麻麻地啲絨毛質地。好怪咯，但係咁樣就會襟啲，同埋冇咁易花嘅。但係我中意嗰啲光滑面嗰啲處理咯，即係舊式嗰啲。咁但係就嗰啲就好易花嘅吓。大家個選擇係咩咧吓？你俾大家 zoom 近啲睇下咧，見到絨毛面先。其實唔係幾睇到嘅，但係咧個膜嘅質地咧係絨毛面。之前唔知開邊隻 game 又係呢一隻嘅質地咯，幾新呢個感覺。近排有幾隻 game 都係咁咯喎，呢個係咩 token 嚟嘅呢個？咁樣裂開嘅背叛啊！咁呢啲就呢啲應該 location house 嗰啲啦，做啲地點行動啊。咁呢個咧就係每個角色咧每玩家都有一個喎，好似係擺啲米寶落去定點樣？我估有層樓咁樣嘅喎，呢個係，但係佢斷開嘅喎，即係大家要砌落去咁樣嘅。咁我好期待究竟佢裏邊隻 game 有冇收納嗰啲先。佢得兩塊嗰啲嘅北北 box punch box 嚟嘅，然之後 main box 啦，主板圖啦，咁主板圖同頭先嗰啲 token 一樣咧，都係絨毛質地嘅。咁佢啲獅子喺個岸邊，個拎開啲盒先，打開望一望個主板圖，咁個主板圖大塊喎，佢係成個地獄咧，18層地獄咧就畫晒出嚟。咁你就要分啲人咧去唔同嘅地獄咯。咁係咪即係全部都有罪嘅人落得地獄啫？咁上面呢個位應該係擺啲先嗰啲location tower 啦，即係呢啲OK，咁呢邊就係3至4人玩就呢邊嘅，佢右上角有標明。咁後邊就係1至2人玩啦，相信係。咁呢個就有啲人咧，你就即係揸船咧運佢行入去咁樣樣。好，咁然之後就下邊有啲唔同嘅跑分嘅軌道定係升 check 嘅位置，喺埋後邊。咁後邊就係1至2人用嘅，就好似小格啲啦呢度OK，哇，有啲大塊版圖真係。咁有好多木嘅米寶喎，全部都係特別形狀㗎喎。
咁呢啲就係嗰啲人啦，我估係嘛？有唔同顏色嘅，係咪換家顏色咧吓？唔係應該。佢有把劍啦，呢個羊頭啦，呢個蘋果同埋蛇嘅標記，我估係唔同罪嘅人咯。吓，蛇係咪貪心啊？蘋果咪貪食啊？羊係咪色欲啊？我估係呢啲咯，啲罪人啊。係啊，呢啲叫 soul meeples 啊，啲靈魂啊，死咗啲靈魂啊。咁就唔止四隻色嘅，咁仲有另外啲色嘅，紫色同埋綠色都係同一類嘅，但係佢分咗袋擺。有火啦，同埋雞髀啊，雞髀真係先係吓貪食之罪喎，應該係咪有7隻㗎？唔止喎，9宗罪喎，有9隻顏色喎。我見到貪錢咯，呢個啡色係個錢袋係貪錢咯。呢個個雲係咩咋？係咪即係懶惰啊？唔知呢個淺白色係一個一字係唔知咩意思？OK，好咁啊，之後咧就啲船啦，咁船應該係換家顏色啩，即係你每個換家控架船去載啲靈魂去唔同嘅地獄噶嘛。OK，咁我覺得有啲細隻咯，即係呢隻 game 啲米寶可以整大嚿啲咯，因為個地圖咁大咧，其實可以整大嚿啲都唔會話擺唔到噶嘛。咁架船如果大隻啲就靚啲咯，咁有啲細架咧就唔夠霸氣嘅，我覺得。然之後個火就係攞嚟記住啲軌道啊、跑 check 嗰啲標示物啦，呢啲係4個顏色。喂，然之後呢啲係卷軸喎，應該係資源嚟嘅呢啲係，但係點解要分換家顏色咧？唔知，唔識玩。咁唔似嘅，就似骨頭多啲咯。但係就應該係想做個卷軸嘅。咁呢個有帽嘅咧就係貴族嚟嘅，佢話係 noble 貴族，係嘛？呢個係其他人仔，我覺得人仔好鬼過癮喎，呢個姿勢個動作。OK，咁又係換家顏色嘅呢啲。咁呢個咧就係 gas 喎，點解會有 gas 嘅咧？呢啲好，然後咧其他就係有個酒桶嘅 barrel 真係，咁就係嗰啲基本嘅酒桶嘅形狀啦。咁呢個整得幾靚嘅喎都，啲酒桶嘅形狀。OK，之後咧就係啲碟啊、啲 cube 啦，即係做個骷髏頭啊 skull，咁我估又係資源嚟嘅，但係唔明點解資源要有顏色嘅。咁呢個骷髏骨頭咧，我整得幾出色嘅，個形狀係好靚咯，嗰個造型咁大粒，唔通唔係資源嚟嘅？就係打粒個船咯喎。咁其他就係啲粒粒正方粒啊、碟嗰啲啦。咁有粒好大個嘅人喎，呢個就係叫做個坦丁喎 Tante Mayros 喎，坦丁，即係封面嗰個死神啊，係咪咩意思啊？個惡魔就係呢隻啦。嘅拎住盞燈定係點樣？佢唔係拎住鐮刀咁樣嘅喎。OK，咁啲米寶啲質素都唔差嘅，即係啲造型都幾靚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唔會有裂有成嘅。咁即係就好多嘅袋啊，見到係俾你擺嘢用啦。佢就冇收納嘅，佢就都係一個格俾你擺晒啲嘢啦。咁所以全部就係袋㗎啦。咁見到一啲 stand E 啊，咁呢個係個 stand E 版嘅 game 嚟嘅，就冇買模型版嘅。咁呢隻懷疑黑馬嚟嘅呢隻，我覺得有機會啊。因為呢隻 game 就比較細廠出啦，睇落去好似唔係好特別咁啊，但係個主題就好出色咁咯。咁呢個我再有機會睇完規則咧，玩完再介紹啦。
咁就 Stand E 咧就動起嗰啲怪獸啊，嗰啲加啲人嘅應該喺度嚟版圖啦。咁就係應該係本身呢啲應該係模型定係點樣嘅，咁就變咗 Stand E 啦，變咗三頭犬呢啲咁樣而家。咁我而家咧其實都覺醒咗咧，好少玩模型 game 嘅，因為咧模型 game 如果你唔係上色咧，咁你灰色有咩唔好睇咧？其實咁樣，咁但係之前拍片介紹嗰隻巴巴力咧，咁佢就上咗色真係靚嘅嗰個，即係呢個真係估佢唔到，因為其實我就 prefer Stand E 多啲咯，睇嗰時清楚啲啦，同埋即係平，主要係平好多嘅 game，同個盒咧係細啲啊，即係呢個係 Stand E 版咧，個盒就冇咁厚咯，就會細好多，冇咁牙位咯，即係香港最緊要係即係土地問題啊嘛。咁仲有其他呢啲嘢咧，佢都有講係咩嚟嘅？咁譬如呢個叫迷宮啦，即係啲鎖鏈啦。咁呢啲應該係模型變咗 token 啦。九個窿啊，窿骨頭。咁呢啲係相應翻唔同嘅家電人咧，會用翻唔同嘅模型定係資源嘅喎。即係譬如咧，牛頭就係迷宮啦，跟翻啲史詩嘅設定嘅喎。三頭犬就係骨頭啦，然之後巨人咧就用翻鎖鏈嚟鎖住佢嘅。咁好似都有啲 reference 喎，個主題都嗰陣時見到咧，嗰層樓咧，即係呢個層樓起咧係咩咧？佢話有塊版圖啦，四個玩家個 player board 咧，就係有個倉庫啦，同埋有個塔嘅。咁你就係用呢個起出嚟嘅。咁呢個都好似有啲嘢玩下喎。咁即係有啲門啊，啲工廠定點樣？咁但係即係其實真係唔係全然玩嗰個死神帶佢入地獄咯，唔知點解有個屋企有個倉庫喎。咁嗰個玩家版圖喺邊咧？係咪下邊咧？咁咧佢塊版圖咧都係曲嘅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佢嗰度咧新開出嚟已經係曲噶啦，咁但係就未至於話好嚴重嘅。咁我拎一塊出嚟睇下先，佢係有曲嘅情況出現，即係唔係話好高質咁咯。咁但係呢隻 game 就尤其是 Stand E 版就唔係話太貴嘅。咁同埋呢隻 game 就唔係話真係賣特別話好靚咁樣咯，佢主要賣個主題，所以就都接受到嘅，少少彎咁咯。而家買 game 都係降低要求噶啦，即係呢啲，即係要啲板咧彎咧都係常態噶啦。咁頭先嗰啲樓咧就可以咁樣起呢度，即係起翻呢個位噶嘛。咁但係呢個就可惜唔係雙層 double layer 處理嘅，即係呢個如果係 double layer 去起就會爽啲咯。呢度就咁呢個就冇嘅，咁呢就擺啲工人啦，嗰啲咩頭先你啲乜鬼貴族啊，嗰啲工人就擺喺呢度嘅，呢啲咁上面就係啲 free action 可以用啲資源去換其他嘢咁樣嘅，咁後邊就係純粹個靚嘅嘢啦，冇用嘅。咁就每玩家一塊呢啲咁嘅農莊啊，咁咧我見到個盒底咧就有畫到幅畫咁樣嘅，你話靚唔靚咧？就不是很靚。咁啊有個紙嘅冇用嘅 insert 啦，哇！原來呢個盒咧後邊咧都有幅圖嘅，咁我發覺呢個 game 好中意用呢啲咁嘅圖咯，係咪都係用 AI 畫咯？可能都係，咁好似都畫得幾靚嘅，咁但係就有個 AI 嘅奇怪感覺咯。啲錢啊，咁錢有分兩個喎，一個金幣，一個係銀幣喎，係嗰啲1蚊定5蚊定係咩咧？佢個名係唔同㗎喎，唔識呢啲文有冇人識呢啲文？咁有咩用嘅咧？係即係地獄用嘅錢同埋人界用嘅錢係咪啊？其實都唔係幾 make sense 嘅，即係地獄會用錢呢件事真係會嘅咩？即係咁樣就整咗個咁嘅 game pay 出嚟咯，就即係唔係一個錢玩晒咯，即係有兩種錢咯，起碼有。咁喺 game pay 設計上嚟講就會係方便嘅，咁但係喺主題上係咪真係地獄用啲錢咧？咁冇人落過地獄，所以冇人知啦。所以你點作都得嘅。但係喺我印象中，我覺得就唔似係真
真事啊！唔知呢粒咩嚟啊？長方一粒，上面畫咗啲唔知不明嘅圖畫，係咩嚟㗎呢個？short cut 我係話，之後咧就見到一沓卡啦，咁仲有啲咧 oversize 嘅卡嘅，咁 oversize 卡咧應該係嗰啲 Guardian 咧嘅行動啦，係標示翻做啲咩嘅，咁就好嘥位喎，我覺得呢啲佢咁鋪晒出嚟，咁大幅畫咁樣，咁但係就俾個形象俾大家睇到咯。咁我估咧，如果模型的話，就會擺喺隔離咁樣啦，會係。其實啲模型係都唔會行出嚟噶啦，係會行出個主地圖做嘅咩？真係唔知喎。係咯，佢話會企落去嗰啲冰波格度噶嘛，咁其實就個格就好細嘅喎。咁所以究竟個模型點樣擺落去咧？咁樣，OK，即係所以成件事個幅地圖咁大，就純粹攞嚟俾你擺模型用咯。我覺得係，唔係點解整咁大個咧？嚇，咁睇下啲家人嘅相啦，啊，巨人、美杜莎。呢個隻龍定係雀定乜鬼？咁後邊就係咁嘅樣嘅，係有兩個級數嘅喎，睇嚟係。好，咁啊睇下啲卡啦。咁係又係唔知咩文嚟嘅，但係應該都唔關事，係啲地方名嚟嘅，我估係啊。佢啲卡有晒Lina Finish 嘅，咁就個厚度都唔係話最薄嗰隻嘅，有少少厚度嘅，可以勉強唔入卡套呢隻嚇，但係佢都唔係硬卡啦，當然就嚇，但係佢都做嗰啲處理啦，所以可以選擇唔入卡套嘅大家。咁呢個 game 啲圖咧，呢啲圖仔咧就有啲簡陋嘅，我覺得呢啲美工圖設計，但係嗰啲怪物圖咧，我覺得就 O K 嘅。係咪 AI 畫嘅咧？有少少似嘅，我想講呢啲啊，呢啲圖係咪似 AI 畫咯？係咪啊？咁但係呢啲就用人畫啦，人手畫就個美術級數即刻唔係好高啦，唔係咁靚啦，呢個就。見到啲嘢咧就比較簡陋嘅，咁不過依家細廠就原諒佢啦。咁同埋歐式 game 就即係如果隻 game 唔係好貴的話咧，咁其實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就睇晒啲 game 嘅內容咯喎，咁就唔係話好多嘢嘅啫。咁但係就幅地圖就好大塊咯，係啊。咁就睇睇隻 game 點玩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一下隻 game 點玩啊，好唔好玩咧？咁啊〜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啊，咁我就會盡快拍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冇留言咧，我就慢慢先搞噶啦。咁如果咧覺得呢個影片咧，記住幫到你咧，記住 like and share 啊。咁同埋記住撳翻我哋嘅 YouTube 個 channel 咧，隔籬個 long long 啦，有新片即刻通知翻大家嘅。咁想睇更加多長嘅影片咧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想課金支持小弟咧，去翻我哋嘅 Patreon 頁面同埋 YouTube 嘅會員度 join 嘅。咁啊，下條影片再見啦。咁啊〜我係期間係單人意嘅，拜拜。